做乜你喺度啊？我已經係一個罪犯，你都係唔好行咁近啦。你俾人告啫，都未定罪。你都係叫阿信撤資啦，Emma 唔會放過我噶。你會冇事，我話嘅。我同樣有點傻，正在一次選中我，都不知處一闖信可以找到真愛拍檔。那時還有點狂氣，闊天高到勇往，信即使有魔怪，那實力繼續信，旁人問這可算蠢？繼續信，仍然是不改我臉容。Go shout， I say pay pay, you say the。好嘢 ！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我係你哋嘅 CEO 葉念信。大家咧叫我信仔得㗎啦，係啊，因為我唔想同你哋有距離感啊嘛。大家今日見到我呢一身嘅裝扮啊，就係想同你哋講，我係你哋嘅白武士，我係嚟幫你哋嘅。Neva， 你終於振作啦？係啊，我諗住我都要入去坐，咪快啲搞掂隻 game 咯。喺元宇宙啫嘛，唔使坐嘅。Touchwood app 下咗架嘅？係啊，我搞到人哋血本無歸，我真係累人累物。Touchwood app 冇用，唔使下架啊嘛？我已經係一個俾人 cancel 咗嘅人啦，逢親有我個名嘅嘢都係會俾人 cancel 噶。佢哋點可以咁做㗎？所有嘢都未下定論。你都係叫阿信快啲同我割席啦，你都好割啦。做咩啊？去邊啊？影畢業相啊？我又夠鐘去破地獄啦！破地獄？哦，知道啦。又話破地獄嘅？場喪禮 cancel 咗啦。喪禮都會 cancel？唔好逼人講真話啦。你而家幸屋都未算遲㗎。太遲啦！隻 game 我就嚟搞掂。乜你覺得一隻 game 搞掂就真係搞掂㗎啦咩？你而家係一個有 moral issue 嘅製作人啊！咁你又上嚟咁有勇氣㗎？就算真係靠你自己一個人完成到隻 game，咁又點啊？我已經同 Spring 聯絡咗㗎啦，佢哋係唔會俾一個有道德問題嘅遊戲上架。全球最大嘅電子遊戲分發平台都唔侵你玩，葉念信投資落你度嘅錢，就只係抌落鹹水海啊！